The next day. 咁啊，每站瞓就算數啦。咁啊，近地而家東區嘅。咁啊，報下仇先，要去翻一個上次去咗，但係有啲事發生咗，有啲嘢做唔到，睇下今晚做唔做到啦。而家過去。你好，我想問那個燈光秀，你知道什麼時間開始？这两天在維修，因為現在維修沒有？對，哦。從昨天開始到現在都沒有。啱啱問咗個石 Q 哥哥，佢話尋晚到依家都已經喺度維修緊，所以係冇燈光表演嘅。見唔見到啊？有燈啊！今次 ，yes yes。あんたは俺が撃つんだ。今日ここで。作戦成功でしたね。冇理啦，合影咗先黐孖筋。畫面好紅啊，點算啊？呢度咧個部分開咗檔嘢，睇到翼喺度，粉紅色光嘅，擰翻過嚟，我塊面就變咗紅色，關公咁樣。佢依家應該唔係叫關公，應該係 Omega 咁嘅樣。有冇人知道講咩 Omega？ 貼張圖出嚟啊，唔該。唔理啦，入咗跟燈杯撐陣先啦。呢個咪暴露學最新出品傳奇版嘅 Noah， 但呢個系列唔推薦啊！之前咧就係買咗隻 Zeta 嗰隻 Delta Rise Cross 嘅，又係呢間廠嘅。跟住咧砌下咧，佢右手個膊頭嗰個關節位斷咗，咁我上網補件啦，咁我砌翻啦 ，OK 啦，補翻個件，砌翻我右邊嗰隻手啦，個膊頭冇事啦。然後到左邊個膊頭爆咗，然後我禮手成盒抌咗落垃圾桶啦。咁我唔知佢而家有冇進步到啦。不過呢個系列就我應該未必會再試噶啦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！但係依家啲綠帽都做得幾型。然後盲盒太多啦，呢間嘢有啲大，唔逐個影啦，係咁依立一立算啦。呢隻 King Show 屋企有喎，砌咗啦我已經。睇埋隻 Cyber Gomora 先，雖然落埋 style， 落埋 type， 我都望下，好似都唔錯。仲有咩啊？呢個價錢喎，中意啊買啊！做嘢做得咁辛苦為咩啊？買啊！又喺度立牌同埋襟章嗰啲嘢，留翻俾你哋啦，我覺得麻麻地。
由於最近今年咧係播緊呢個 G-Cross 嘅，咁咧就掉咗一隻喺半天。我記得之前 Sea Freedom 上演嗰陣時咧，呢度咧都係掉咗隻突擊自由 Kiwami 喺度嘅，都係充氣嘅。咁就係嗰次冇嚟啦。G-Cross 呢個動作扭得幾好，而家真係想跟登 base 啊！費事喺地下嗰啲留咁耐，因為我見到有 Starbucks， 然後嗰間 Starbucks 係有酒賣嗰間，可以留太耐啦，一陣就飲咗費事啦，係咪先？自己講笑唔笑啊？嚇！有活動喎，試佢先。而家要去3樓扶手電梯區域，即係咩啊？咦，唔係喎，我喺3樓喎，黐線！我上電梯做乜嘢？我直接上咗跟登 base 先啦。佢呢度有個要去跟登 base， 反正都要來都來了啊！真係。到咗跟登 base 啦！一次性連接電路兩端的紅色，並確保通過所有8點，即可完成電路喚醒哈羅能源。睇使唔使兩隻手玩先？兩隻手玩嘅話，我要 cut 機先。睇嚟要喎，cut 機先。太易玩了，小遊戲。呀！跟住去邊啊？呢個係6樓 KTV 區域。咁而家4樓，我就咁我上咗去先咯。有間跟登 base 好似細咗，我覺得。嗰次咪見到有個員工咁嘅款嘅坐喺度砌嘢，而家冇咗，變咗後邊嗰啲儲物室又好，員工休息室又好咁樣冇咗啊！佢係之前有兩邊添㗎嘛，而家都係兩邊啊，但係好似入邊咧細咗，cut 咗一橛做其他嘢咁樣咧。總之佢個款係縮咗好多咯，成間鋪嗰啲 display 咧。咁除咗啲新品之外，咁嗰啲之前嗰啲大型嗰啲 set 嗰啲場景咧，感覺好似少咗啲嘅。其實都係順便嚟嘅啫，間鋪就咁都係影立場㗎啦，大家都。而家上埋6樓先，而家5樓上電梯。見到阿哈羅啦，見到阿嬸喺度，嗰個紫色阿嬸。啊，冇呃你啊，紫色阿嬸啊！咁依家咧就落咗3樓先，咁即係頭先阿馬莎嗰度，我唔知點解會 miss 咗嘅。跟住再落2樓服飾區域，然後1樓即係地下 G-Cross 嗰個吹氣公仔嗰度。喂，我見到有好似好食嘅嘢喎，見到都想食喎，司馬根。升你2打。好，又翻嚟揾馬莎啦，睇下先。好，撳。又搞掂。揾到啦！好，2樓嘅遊戲又多咗個要求喎。輕鬆。好啦，而家落埋去啦，完咗呢一個 game 會啦。好啦，最後一 game 打埋佢，搞掂。Yeah, mission complete。好，有咩攞咧？咁就攞咗個貼紙，攞埋把扇。好啦，咁個活動咧就結束啦，咁就行晒成個商場噶啦。冇咩太多可以講嘅，商場係玩具鋪多咯。
高達嘅會點都會過得過嚟咯，就係咁樣。所以補多2張自由高達嘅相就算啦。呢邊咧報仇成功之後咧，完咗㗎啦，呢一邊就咁而家去揾啲嘢食下，跟住翻去唞下，聽日又轉去蘇州啦，係嘛？應該都冇咩其他嘢搞㗎啦，呢邊就咁先啦。The next day， 早晨啊，咁多位，咁起身食個早餐先，跟住慢悠悠地行翻去執埋啲嘢，我哋轉程去蘇州啦。好多車，好多車。食完啦，翻去沖個涼，執下啲嘢，跟住就起行啦。我哋上海底啊行程咧就先咁樣先，去完蘇州翻嚟，我哋再繼續啦。
次回苦渋の選択。